繼續有 Florence 姐姐為我哋介紹植物嘅知識嘅。今日咧，Florence姐姐咧會介紹薑俾小朋友認識喎。嗱係啊，今日我哋就係講呢個薑嘅。咁薑咧，佢原產地咧就係亞洲，咁我哋嘅食用部分咧就係個地下莖嚟嘅。咁大概喺泥面嗰度咧，佢都會有30個 cm 到100個 cm。都植物㗎噃。係啊，嚇咁而佢嗰個繁殖方法咧，我哋就用呢個分株法嘅。幾時種薑係最適合咧？嗱，每年到春天嘅時候，2、3月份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可以攞呢一個有薑芽呢一個部分啦。咁切咗佢之後咧，咁我哋就大約喺個泥面嗰度挖2寸5個 cm 深度，咁埋咗佢，咁跟住咧就係啦，俾佢自己生長。咁佢大約過咗14天之後，就好似咁樣會咁快已經有㗎啦，係啊，走翻個薑芽出嚟㗎啦。至於準備個泥土嗰度咧，就因為佢個生長期咁長咧，咁我哋咧就會要做定先嘅嗰個肥料。咁我哋就會落一啲嘅有機嘅粒肥啦，咁佢已經係有晒氮磷鉀嘅質地。咁但係因為佢係主要係食地下莖嗰部分，我哋更加要加重嗰個磷嗰方面嘅。咁我哋就會用呢個牛骨粉咁再加多一啲嘅俾佢。放落啲泥土度。放落啲泥土度，係啦。咁佢就一路喺個生長過程嘅時候，佢就會慢慢分解，就俾到個肥力俾佢啦。即係只要做一次，準備咗啲泥土先至放個芽落去。係啦。一次就得啦。咁薑對於生長條件咧有冇啲咩要求㗎？嗱，咁薑嗰個生長條件咧，佢就中意比較溫暖潮濕嘅天氣嘅。講香港啱晒啦。係啊。咁15度到30度嘅氣温啦，咁佢就最適合㗎啦。咁至於嗰個水分方面咧，因為我哋都係呢個食地下莖啦，咁我哋就唔好俾個泥土咧係太過潮濕嘅。咁見到個泥乾咗嘅時候，我哋淋水就得㗎啦。乾咗先淋，就唔使日日淋嘅，明唔明？係啊，未必㗎。如果天氣潮濕嘅時候，咁通常咧擺完個芽落去之後，要等幾日先至收成㗎？14日就咁高嘅，咁樣就好快嘅。咁但係咧，呢個芽係咁高啦，咁其實佢嗰度因為佢係要發展嗰個地下莖，係啦，咁佢嗰個生長期咧係其實由150天起嘅。哇，都要咁耐係啊，嗱，咁而家咧就呢一個咧就種咗5至6個月嘅時候，咁我哋就可以啱啱收到呢一個子薑㗎啦。咁而家開始收就係子薑嚇，咁呢個子薑之後，如果我哋唔收嘅話咧，繼續俾佢一路長嘅話咧，咁去到210到240天，即係7、8個月，即係每年嘅11月度啦。咁嘅時候咧，我哋係啦，就會變到個街市同媽咪又買餸。咁如果我都唔收咧？嗱，唔收嘅話，你到第2年先至刮開佢攞出嚟嘅咧，咁嗰陣時就叫做薑母㗎啦。即係我成日去台灣有冇啲薑母茶？係啊，好飲啊！政府係將個越老越好辣，真係好辣，辣味好犀利嘅。好有趣，好有趣。係啊，好，今日唔該晒Florence姐姐咧，介紹咗咁多關於薑嘅知識俾我哋。唔該晒。如果小朋友想繼續認識種植嘅知識咧，就要留意親大自然。嗱，咁種薑嘅時候咧，我哋就需要揀一個合適嘅器皿嚟到種嘅。咁咧我哋就建議係比較用一個比較大型少少嘅盆同埋一個有深度比較深啲嘅。咁嚟到種佢，咁同埋咧就係種呢個薑之後咧，種咗1年之後咧，咁我哋要4年之後先好再種佢，因為佢喺呢個過程嗰度攞個泥土嗰個養分咧係已經係攞晒㗎啦。咁我哋需要個泥土咧再去重新累積翻嗰個肥力，咁先可以再種到薑嘅。